嗱。見唔見有同你有咩唔同？係咪？好啦，大招啲喎。見呀，嚟啊！見咗？我一下就到啦。呢啲咪我強項咯，我拋俾你。直俾你啊！我做啱，我做擦啱咗。隻腳咁窄，啲嘢你我隻腳少。唔能夠用隻腳去發揮，所以你用隻手嚟咯，都明白。係，需要拉牌嘅，需要我怕你唔需要做㗎啦。就係呢個啦，做定拉定拉，你想打你自己嘅波嚟，你再拉，你點知道拉幾多啫？你一拉定嗰個你就打啦，係咪啊？打上，左多人，劉生係咪啊？coach 緊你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成日收到最尾先拉條支板出嚟，咁就係探手唔喐，準備定去到啦。根本你都唔知塊板啱唔啱位，然後就突然間條手出，咁睇下都唔得啦。個架構都唔穩陣。得，因為你淨係打一下啫嘛。實打到嘅，係手型到盡啲板，而家見到未啊？咪嘭嗰聲就係，而家呢個波唔彈啫，上左低，然後將個重心放喺隻前腳，唔好挨後。就喺呢度，我個 set 嘅圖片，係，嚟到啦，打幾分？好，攞支板，嗱，而家 feel 到咯喎 ，feel 到，支板唔同，但係個動作啱，然後再微調咯喎。呢支板咧，你唔能夠長期打，因為太長。左手啊！因為你仲要打其他 shot 啫嘛，你咪淨係做呢個動作嘛。如果淨係做十球嘅，梗係冇問題啦。你攞百幾多都冇問題。但你要長期打到成個波，打得太好，得咯。大家咪講啲聲都唔啱，都冇嗰種殺聲。咧，正呢支板啦，而家寫入邊嘅，寫入邊嘅舉高波，好似我咁，出咗界，不過我一定就到啦，係嘛？所以啲力咧，
下，我支板咧好聚啊，好易打。呢板咧好易嘅，打呢啲波。波就出咗界先，但好實嘅。不過咧好聚嘅，如果壓線咧新波咧，因為而家黑得 OK 啊。